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繼續睇我 Stephen Van 玩魔力寶貝啦。咁呢，依場呢，我就係、咦？呢場就係、其實呢，就係、呢玩嗰、個。呢個玩咩咧？而家喺個冚村練技啊，都唔係玩啲咩嘅，冚村練技嘅啫。咁啊，先打卡先啊，跟住而家咧就開始練技。咁但係咧，哇！好唔掂當喎。好危險嘅喎。咁啊，技能潔淨魔法，跟住就防禦啦。不過我可能都係放一次單灰好啲。如果唔放單灰咧，佢又唔知點樣練啊！咁啊，潔淨就唔難升嘅。咁啊，一升技咧就係咁啦，升招潔淨啊，即係其他啲例如補血啊、恢復魔法啊，都係咁樣升嘅啫。咁好快升咗喎呢個。咁就唔難嘅。潔淨。潔淨呢嘅經驗呢係比較少㗎啦，咁所以呢。即係經驗，即係用嘅經驗，要升嘅經驗比較少，咁就比起其他嗰啲咧就快好多嘅。嚟嘅話咪已經3咩咗啦。咁咧有個潔淨之光㗎，咁咧潔淨之光咧就有招嘅護魔符嚟嘅。咁所以咧而家3級都係用10魔嘅啫。點樣封佢行動呢？咁俾你打嘅話，等級帽會好快爆。潔淨魔法。咁啊，睇下升咗啲少少，俾佢爆幾多內疚先。
即係好擔心咧，佢呢個潔淨同超灰都升完嘅時候咧，個等級帽就已經爆咗好多啦。咦？咁好啦，跟住咧，而家可以翻返去啦。哎呀，睇過先。哦，都傷咗，哇！冇10內喎都幾多喎，冇10內喎。呢個耗損都仲賠得起嘅。咁好啦，嗱，而家升完啦，呢個4呢。咁呢，而家呢就去翻奇利村揾翻嗰個咩馮魯的家度提升嗰個職業啊！奇利村馮魯的家。嗱，提升翻個職業啦。嗱，馮魯的家呢就要行翻過呢度，行翻去嗰個初解路比任務嗰度啦。咁呢，而家其實就真係要單，如果只拍片嘅話，真係要單開先至唔拎機。好啦，提升階級 C， 係啦，咁啊已經完成噶啦。咁而家就係巫師咗啦，潔淨魔法，跟住呢，而家就要升到去6呢。想遺忘技能啊！啲單灰都唔鬼要添，其實基本上你後期咧用唔着單灰。咁啊，氣絕回復，跟住之後咧，我要學一個商界啦，同埋因果報應嘅。商界同因果報應都要學嘅。好啦，呢段片就到此為止啦，多謝，拜拜。